鄭安庭議員。多謝主席。各位官員，咁講翻呢個控煙法咧，使唔使立即修法咧，保障我哋前博彩業從業員嘅前線員工嘅安全咧？咁喺呢度咧，咁我都係講翻。咁其實我哋到15年就應該要檢討呢個控煙法啦。咁其實喺而家呢段時間內咧，我哋都已經有啲聲音，其實希望政府都要正視一下呢啲聲音。因為喺而家我哋設立咗吸煙區嘅時候，啱先我都聽阿局長講過，咁佢而家已經有啲設備可以令到貴賓廳嘅賭台嘅客人嗰啲煙都可以控制到，或者可以有設施有設備可以控制到。咁點解而家唔喺呢個中場度已經實施呢樣嘢呢？咁呢個係一方面。第二方面啊，仲講翻我哋嘅中場，咁我哋睇翻周邊國家嘅數字，我哋睇翻新加坡嘅數字。新加坡佢有2個博彩公司，咁一個係金沙，咁金沙佢係點樣呢？間博彩公司佢係一層一層嘅，咁佢係將佢淨係得一層，全部係吸煙區。咁佢呢個吸煙區佢做得對員工呢，佢做得非常好。第一啦，啱先都講過，佢都係外來人做為主。第二呢，佢係強制性俾呢啲福利，呢啲員工係去體檢。不論佢唔係淨係照肺，可能係全身體檢。咁呢個係佢哋做嘅俾員工嘅福利。咁第二方面呢，喺我哋嘅政府去俾澳門嘅博彩公司佢哋嘅吸煙區有冇話政府主導，而係令呢啲博彩公司佢話擺喺邊就擺喺邊。咁希望係政府可以主導一下，令佢係可以區分好，甚至乎令到俾呢啲員工亦有一個，我哋有冇個數字？邊啲員工話喂，我都係食煙嘅，邊啲員工係我聞到煙味我都唔中意㗎啦。咁可能喺呢方面呢，我哋有呢個確切嘅數字，令到我哋可以點樣去做法。仲有一方面就係我哋一下子話要全部禁煙，咁其實有冇？我哋亦有冇數字話我哋嘅遊客，我哋3000萬遊客，我哋入去博彩業呢度嘅遊客有冇佢哋有冇個數字？喂，對於呢個意見，佢哋係點樣呢？咁喺呢方面，我哋又保障我哋嘅員工，亦要可以保障我哋嘅收益。呢方面呢，亦係我哋係要廣泛嘅討論同埋思考嘅喺呢度。咁仲有一樣嘢，我哋嘅貴賓廳，而家貴賓廳。啱先我聽局長講話，都係50-50去貴賓廳可以吸煙。咁但係到而家嘅好多博彩業喺貴賓廳嘅時候，佢會喺中場又開貴賓廳。佢會喺中場話：哦，我中場我間出嚟，我又開貴賓廳。喺呢方面，你哋有冇數字或者有冇？你話中場唔得啊嘛？你話中場唔全面禁煙啊？咁我喺中場開貴賓廳，咁變咗一個貴賓廳又係變咗中場。仲有而家啲貴賓廳有冇規定話係你一間房係貴賓廳，而係我係間開佢就係貴賓廳呢？喺呢方面，我間開佢貴賓廳，當我嗰個貴賓廳可以食煙，但係佢啲煙霧都出去出邊嘅中場嘅時候，咁喺呢度你亦有冇後邊嘅跟進翻呢？咁喺呢度係要有清晰嘅指引，仲有你哋我哋嘅法律出咗嚟之後，如果話我哋有咩時間係嗰個貴賓廳係之前有嘅可以有，但係你法律出咗嚟之後，我哋嘅中場佢話我開晒貴賓廳喎，而家特別好多中場%幾多我開晒，我而家全部申請晒貴賓廳喎，咁係咪貴賓廳又有50-50變咗可以轉呢啲空置呢？咁希望呢，我哋政府可以全面咁考慮下，唔好話有投訴我就即刻要將中場全面禁煙，貴賓廳50-50。但係去到一方面嘅時候，係要有清晰嘅指引，令到我哋嘅前線博彩業員工係有清晰嘅可以係政府你哋做嘅嘢係可以保障到我哋嘅健康嘅。多謝。